Hello，大家好啊！歡迎大家嚟啦今日嘅分享會。我係今日嘅義工主持，我叫 Ada，大家都可以叫做阿娟嘅。我本人亦都係住喺大埔區㗎。大埔火災到而家咧都已經超過1個星期以上㗎咯喎。發覺咧係有唔同嘅朋友咧感受都有個掣寫住少少嘅唔同嘅。咁有啲朋友咧會覺得好，而家仲係覺得好哀傷、好難過、好無助，甚至乎咧有少少憤怒嘅感覺嘅。咁但係有啲朋友咧覺得冇乜感受嘅喎。有啲人會覺得啊，頂到啊！我哋仲要繼續去。黃博士集於老師、治療師同埋督導於一身㗎。黃博士喺香港、中國內地同埋澳門工作咗超過20年嘅。黃博士為伯特利神學院教牧輔導科嘅教授。黃博士支持社區心理教育，並且活躍於義務嘅工作嘅。提大家，我哋喺分享環節之後咧，我哋係有一個問答嘅環節㗎。大家可以喺聊天室裏邊先留低大家各自嘅問題，稍後黃博士咧會解答大家嘅。而家我哋有請黃博士，並且請線上嘅朋友可以喺聊天室打3個8字，代表掌聲。歡迎黃博士嘅，有請黃博士。多謝 Ada。呢個可以唔使啦，係嘛？係啊，我呢個咪已經得啦。好高興有呢個機會嚇。呢個好似跟到呢度係咪啊？我冇走得太前。好高興咧，今日有機會嚇同線上線下嘅朋友咧一齊相聚。呢個題目咧，如何疏導情緒同埋哀傷？其實都唔係同大埔嘅火災咧，唔係直接有關係。我哋生活裏邊咧，成日都有情緒，係咪啊？香港人都好似出咗名喺全世界嚇。而家話7個裏邊咧，就有一個有情緒嘅問題，因為掹得好行啊，掹得好行咧就翻唔到轉頭，有陣時咧就係啪一聲會斷嘅。咁所以有好多精神情緒嘅困擾嚇，哀傷亦都係啦。有邊個未試過哀傷係咪啊？咁今次咧大埔呢件事咧，就勾起晒我哋好多喺我哋櫃桶底嘅哀傷，我哋櫃桶底嘅一啲我哋不滿嚇唔舒服嘅嘢，收埋嘅嘢，同唔同意啊？咁所以咧今次咧我哋講咧。都係講緊好多嘅事件，唔係淨係大埔嘅事件。不過大埔事件咧，佢的而且確係個 scale 好大嚇。咁了解下你哋先，你哋係嚟自邊個界別㗎？有冇係社工㗎？琴日我講咧就好多個係社工，有冇係輔導㗎？都冇。咁係有心人。啱唔啱啊？呢度全部都係有心人嚇，除咗一個咧係我嘅學生，呢個最後生嘅，佢係讀心理系嘅。我頭先就話點熟口面嘅咧咁佢讀 part time， 所以咧佢係傳説中我嘅學生好耐冇見佢啦嚇，卒之喺呢度見翻。有心人咧。就真嘅問題咧，就係即係我哋行過啊，或者我哋聽新聞，其實都會棘到我哋，係咪啊？有心人，我唔係直接
參與喺當中嘅，我亦都未必住大埔嘅嚇，同阿 Ada 唔同嘅，Ada 住大埔嚇，咁但係我哋都未必住大埔嚇，但係唔多唔少咧，你諗下，一日佢播幾多次啊？係咯，咁啊將咪咯延續啊，仲要不停啊，係咪啊？啊，係咯，係啊。星期三晚咧，我就坐喺度，我一睇啊唔對路，我即刻就寫咗一啲 pointer 嚇，提示咧有啲嘢你哋唔好做啊，或者咧睇電視啊，睇到咁上下，你要刪咗佢啊，唔好不停咁追住啊。咁其實有好多人咧都係受到困擾嘅。而家傳媒咧有好亦都有壞，因為傳媒即時報導，我哋即係不出門咧，能知天下事，係咪？但係問題咧，佢就將嗰啲即係嘅悲劇咧帶到喺我面前，你走都好似冇得走咁啊！咁呢個就係有啲困擾啊。甚至細路仔係咪屋企你睇電視有細路仔嘅，咁所以我做咗2個 poster， 咁啊一陣間咧嗰啲 poster 就會 send 埋俾係咪啊？我哋嘅參加者啊，咁提示一下，即係如果你遇到朋友有精神情緒困擾咧，你幫佢，或者咧你屋企有小朋友，或者識得周圍有小朋友，你點樣幫佢？咁樣好唔好啊？嗱咁啊，翻呢個我今日預備嘅 PowerPoint 啦。咁但係咧，我諗我講嘅內容咧，應該唔止喺呢個 PowerPoint 裏邊嘅。咁甚至咧，今日咧，我再加多咗一個 PowerPoint， 2個 PowerPoint， 因為咧有好多嘢。琴日講完之後咧，發覺，咦，其實需要好多現身說法，即時嘅示範喎。咁我就一陣間咧，會揾你哋出嚟做啲示範。因為網上有幾多人啊？而家有幾多啲？知唔知啊？73。嗱，咁你哋一陣間做嘅咧，你會幫到73個人，好嘛？吓，咁一陣間如果揾你出嚟示範，你唔好介意，得唔得？啊，OK。誒，咦？哦，向呢個。但係呢度就去咗，但係我呢個去唔到嘅。哦，其實我哋對每一件事咧都有一個歸因嘅，即係呢件係好事，呢件係壞事，係咪啊？我哋自然咧就會有呢個諗法嘅，嗰個就係我哋automatic 嘅自動制去歸因，即係譬如你睇電視咧，你會話呢個係好人，呢個壞人，係咪啊？我細個嘅時候就會好習慣，係咪啊？問我哋嘅屋企人呢個係好人，呢個壞人。咁我哋睇一件事咧，我哋都會歸因嘅。究竟呢件係好事壞事？大埔呢件事件係好事壞事啊？壞事啊，吓。咁啊，壞事咧當然會掀起我哋好多感覺啦，係咪啊？包括我哋以往經歷好多嘅壞事，呢啲嘢咧都會一扯咧成抽一抽一楞咁出嚟吓。咁我哋嘅輔導員啊，喺嗰日星期3、星期4一早咧，佢就去做一個個人成長嘅課程。咁佢就問下，你琴晚睇到個新聞，你哋瞓得好唔好啊？哇！20幾人個個都舉手瞓得唔好啊，好困擾啊！你哋嗰晚有冇事啊？瞓唔瞓到啊？瞓唔到啊，係啊，因為咧唔係大埔嗰件事，係因為扯起你自己嘅事。咁當中佢哋一分享嘅時候咧，就講翻原來好多人都見過大火嘅喎，甚至有一啲咧喺大陸咧。佢間屋係曾經經歷過大火，俾火燒晒嘅喎，我哋真係唔知喎，係咪啊？咁所以喺呢啲事件裏邊咧，我哋要問翻，如果你想幫一個人咧，你要問翻，究竟呢件事勾起你啲咩啊？你點樣睇啊？喺呢件事裏邊，
你係一個受害者啊，抑或你係好無辜啊，你好傷心啊，你好大嘅創傷啊，咁呢個你要問佢嘅，你唔好攞你自己嘅諗法去呃落去佢度，因為你唔知，你唔係佢。OK， 咁所以我哋需要咧係多啲咧去理解。嗱，咁呢度咧我就試下俾你哋睇下。嗱，咁呢個幾個橙吓，呢個係一個練習嚟嘅。咁啊呢個人咧就睇，哦呢啲係橙吓 ，these are oranges 吓，呢啲係橙嚟嘅啫。呢個咧就會話，哎呀好啊，我最中意食橙，係咪啊？咁你睇到呢個係客觀啦，係咪？橙呢個咧主觀啦。咁其實影響我哋最多嘅係客觀定主觀啊？主觀咯，係咪啊？所以基本上咧，情緒或者我哋個感情咧受傷害咧，都喺呢邊嘅，喺你嘅主觀。咁究竟激起啲咩主觀咧？個個人都唔同，因為主觀啊嘛，係咪啊？咁呢度都應該有啲人中意食橙，有啲人唔中意食橙噶，係咪啊？係咪啊？我哋個個都唔同噶嘛，係咪？好似食榴蓮一樣，係咪？有啲咧一聞到榴蓮嘅味就會覺得啊好難聞啊，有啲咧好中意啊吓。咁所以咧，我哋呢個歸因咧好重要，即係你一歸咗因咧，嗰件事就喺你嘅心度留低個印象。呢個因吓就有個果啦，有因就有果吓，因為個因咧。你嘅果就係覺得好淒涼、好傷心、好難過、好無助，係咪啊？甚至好憤怒吓。嗱，不過憤怒咧，我哋通常見到一件大事咧，都好多憤怒嘅。最近你開始睇到大陸喺大埔咧，係咪有啲人係憤怒啊？係啦，喺電視都有講，或者我哋自己嗰啲internet 啊，啲 WhatsApp 嗰度都有知道，或者 Facebook 係咪啊？憤怒咧就唔係憤怒咁簡單，憤怒嘅最底層咧，你抄落去一層一層咁揭開咧，抄落去咧，其實憤怒咧就係傷害，佢受咗傷，佢先會憤怒啊。即係譬如你嘅手咧，如果平時冇損嘅，你掂下佢冇事噶，係咪？但係如果咧甩咗層皮咧，你一掂落去咧就好痛啊！你觸動啊嘛吓，所以憤怒咧就係咁嚟嘅。OK，咁所以而家你知道咧，啲人咧係開始憤怒咧，咁我哋要諗下啦，佢係邊個啊？呢啲憤怒嘅人，或者咧而家佢喊到咧收唔到聲。佢喺呢件事裏邊，佢覺得自己係邊個啊？佢係一個咧好無助，一個受害者，或者咧一個好冤枉吓，永世都唔可以再翻身啦。因為我都聽到係咪啊？我建立咗一個家，我而家都幾廿歲啦，我已經冇精力再建另外一個家啦。甚至有啲話咧，哇咁多嘅救濟品，咁多人攞嘢嚟俾我攞嚟做乜啊？我都冇咗個屋企啦。嗱，你明白啦？佢係邊個啊？佢係一個難民，係咪？佢乜都冇晒啦。咁所以呢個對佢個影響係最重要啊！咁我哋如果要幫佢咧，我要針對呢一樣。甚至咧，如果你要幫自己咧，你都要明白你究竟係邊個啊？你產生嗰種負面嘅感受、負面嘅情緒，或者咧你有嗰啲嘅傷心嘅嘢，咁究竟係幾時開始有呢個諗法噶？你幾時開始覺得呢個社會係蝦緊你，啲人咧係虐待緊你，或者咧啲事咧係針對住你？究竟幾時開始噶？應該唔係今日開始嘅，可能你已經經歷咗好多好多嘅嘢，重複咁發生咧。你先會發覺你自己就係嗰個好可憐嘅人，你就係嗰個受害嘅人，你就係嗰個某某人，係咪啊？咁呢個係重複發生嘅，喺邊度嚟嘅睇法啊？甚至咧有啲人
佢自細咧，屋企人咧就會話佢，你就係嗰個叫咩掃把星，係咪啊？你就係嗰個即係令到大家都好不幸嗰個人。咁呢個好耐噶啦，喺個心嗰度，係咪啊？扯晒出嚟。咁所以今次咧呢件事雖然話係大火，但係勾起每個人係有好多層次、好多嘅即係背景嘅故事嘅傷害啊！咁如果我哋咁諗一諗咧，我就明白牽涉咧係好深啊，同埋好複雜，唔會係一日半日可以解決得到，甚至咧會 linger， 即係留喺度好耐嘅時間。咁如果係咁咧，你哋在座有心人咧，我相信你哋都要即係整頓好自己去幫助你身邊嘅人，係咪？因為可能影響你隔離嗰個都唔定㗎啱啱星期可能係星期六啊，我係收到個信息嘅。佢話咧呢個係一個輔導員嚟嘅。佢話我啱去完大陸，而家坐緊車落嚟香港。不過咧架車經過大埔咧，有兩母女本來準備落車，個媽一見到大埔即刻就哇聲喊出嚟。咁我諗同佢喺大埔住咧有啲關，或者有啲人佢識嘅喺大埔咁個女咧就同佢講：阿媽唔好喊啊！即刻制止佢咁我呢一個其實都係屬於我嘅學生啦。咁佢行前去伸隻手搭住呢個媽媽嘅膊頭安慰佢其實可以喊嘅。佢同佢講可以喊嘅你盡量喊啦，將你嘅情感表達出嚟。It's OK 我喺度，我支持你。雖然個女咧撳住佢，你唔好喊，唔准喊啊！喊有咩用啊？甚至咧即係好大聲鬧佢其實周圍嘅環境咧有陣時係唔容許我哋表達感情嘅，唔容許咧我哋有即係稍微軟弱啲嘅表現嘅。咁所以我哋就要即係有心人咧，你要好好地裝備自己預備定見到呢啲場面咧，你唔會驚咁當我講到咧唔會驚咧，或者呢啲嘅時候咧，我就諗起一樣嘢，你哋個個屋企都應該有嘅，就係我哋嘅洗衣機啊！洗衣機係點樣噶？咁轉係咪我屋企嗰個係叫大眼雞係嘛？咁氹咁轉嘅，有啲咧就咁轉嘅，係咪？OK。咁洗衣機咧有個特色嘅。你搬屋咧，你就知噶啦。洗衣機係屋企最重嘅一樣嘢嚟嘅，係咪啊？好難搬得佢喐噶，因為好重。點解咧？點解佢要咁重咧？係因為佢一日到黑喺度揈。洗衫嘅時候佢就揈啊嘛，如果佢唔重咧，兩下就唔知揈咗去邊啊，佢會喐噶。如果嗰啲咁樣轉嗰啲咧，即係會喐噶。佢會走咁我哋咧作為一個助人者咧，我哋都要自己定如果我唔定咧，就好似個洗衣機咁，兩下唔知揈咗去邊啊。本來你去幫人，結果咧你喊得仲緊要過佢，係咪啊？或者你仲驚過佢，咁啊真係唔得啊！我有一位學生咧，佢係做食環署嘅。本來佢做輔導嘅，但係輔導咧搵唔到工作啊，香港冇輔導嘅工作啊。咁後來咧佢考政府工，就派咗佢去食環署度做。咁喺食環署咧，今次咧食環署就有一批咧要入去執拾嗰啲屍體啊。佢唔係直接嗰個，但係佢有份去幫手搬呢啲遺體。咁對佢嚟講咧，其實個心係好傷。佢睇住嗰啲去搬嘅人咧，係食唔落飯，瞓唔到覺，好辛苦。咁甚至咧落班咧，佢哋就不停係喊，
即係個人好困擾啊，見到啲場面咧係從來未見過嘅吓，咁所以真係要好好準備自己。你唔準備好自己，你點聽佢咧？你唔通叫佢唔好講咩？係咪？佢其實需要咧將佢講出嚟。嗱，講出嚟咧，好似好簡單啊，但係原來咧講係最好嘅治療。但係問題咧，你就要預備好自己啦，好似個洗衣機咁吓，你能夠咧企得穩去接住佢講嘅嘢。你唔好喊得仲大聲過佢，喊得仲快過佢啊！企喺度接受佢，甚至有啲時候需要咧，你要抱住佢支持住佢。你唔好表現咧，你驚咗甚至咧有陣時我哋太過驚咧，叫佢唔好再講受不了。咁你要預備好自己，你嘅心理質素，你嘅心理狀況咁然後再去聆聽佢。咁聆聽咧就唔係攤嚟聽佢講故事啊。其實一個人咧講咧，佢會初嘅時候好亂嘅。我記得6·4嘅時候咧，就有一個記者讀6·4嘅時候，你哋喺唔喺度啊？喺咪香港啊？喺香港嗬，嗰啲電視係咪啊？都大家都好困擾嘅，係咪啊？咁當時咧我就喺美國。咁到後來咧，我翻嚟香港嘅時候咧，就遇到有一個有精神困擾嘅人。我唔知佢係記者，佢總之咧每次嚟見我咧，佢就不停講嘢，講到不停，我根本都唔知佢講乜，冇邏輯嘅吓。我就覺得即係哇，佢咁亂嘅，點做輔導啊？唔好諗做輔導吓，諗你做支持吓。佢講嘢咧，就將佢嗰啲混亂嘅咧，慢慢整理。咁佢見咗我10幾次之後咧，佢開始啲嘢開始整理到啦。慢慢咧，先講俾我聽。哦，原來6·4嗰日佢喺裏邊啲軍隊開入去廣場嘅時候，佢在場。佢係嗰一班嘅記者之一咁所以你可以想象咧，佢嗰陣時經歷幾大嘅嘢，幾大嘅創傷，幾大嘅困擾。係咪啊？咁但係透過講咧，佢慢慢去整理自己。咁今次咧，如果嚟揾你嘅人咧，或者你嘅朋友啊，你識嘅人咧，可能佢都係好困擾、好混亂。佢講俾你聽嘅嘢咧，冇邏輯嘅，完全咧你聽唔明嘅。但係咧，你要做呢個洗衣機，好穩定嘅，接住佢就一次一次幫佢去洗幫佢咧呢啲混亂嘅情緒咧，幫佢去排解，等佢咧，當佢講嘅時候，佢整理好啲嘢，咁佢慢慢咧個人就會定翻落嚟啦。咁所以呢個聆聽咧係一樣好重要、好重要嘅嘢啊。嗱咁啊，當你聆聽嘅時候，搞清楚呢個別人嘅睇法，我嘅睇法。因為我哋咧都好叻啊，咁我先會做助人者啊嘛，係咪啊？或者我認為自己都幾有辦法，我先去幫人噶嘛。小心你嘅睇法唔等於佢嘅睇法所以千祈唔好搞錯唔好攞咗你嘅睇法。嗱，你咁樣咪得咯因為你唔係佢，你要幫佢自己咧去理清佢嘅思想。去揾到一個出路，咁所以我哋要好似個海咁包住佢，包住佢，容納佢，呢個先對佢咧有幫助嘅。呢個有冇問題啊？聽到呢度咁我講得好淺白嘅，應該咧就冇咩大問題。不過要做嘅時候咧就會有問題啦。講咧就好簡單嘅我嘅感受，別人嘅感受，對你嚟講，可能嗰件事冇乜嘢啊，係咪啊？可以接受到啊，但係對佢咧，可能唔係啊，因為你唔知佢經歷過幾多嘢，佢嘅故事係咪啊？所以你要聽佢，你能夠做咧，就係俾一個空間佢，容納佢，俾佢講。唔好加你自己嘅意見唔好加咁多你嘅諗法
唔好加咁多你嘅情緒，以致咧佢能夠慢慢咧，好似一塊鏡咁照清楚佢嘅情況。因為如果你加咗自己咧，佢嗰塊鏡咧就好混好混沌啊，佢睇唔清楚啊。OK， 所以有陣時咧，我哋太過加自己嘅諗法，加自己嘅感情咧，好簡單嘅咋。你快啲恢復過嚟啦，你快啲乜啦，快啲乜啦。對佢咧會構成咧另外一個嘅傷害。記住咧，我有我嘅問題，人哋嘅問題咧同你嘅問題係兩件事嚟嘅，所以唔好混埋一齊，炒埋一碟咧就最弊嘅啦，你甚至咧會同佢咧係嘈交嘅，咁要避免呢啲啊，明白？而家講緊咧係佢嘅問題，唔係你嘅問題啊！咁我聽講咧，有好多人咧，即係聽到呢對夫婦咧，佢嘈交啊，離婚咪得咯，咁俾個意見係咪啊？梗係唔係啦，係咪啊？可能佢真係佢係有傷害，佢未必想離婚咧，係咪啊？所以你要先俾個機會佢講去整理自己咁，所以我哋唔好咁快咧去定案啊！呢件事咧係邊個嘅責任啊？有好多咧助人者咧，佢哋好努力啊！佢認為嗰個人講得俾我聽就係我嘅責任，冇啊！呢個同你係冇關嘅，係佢嘅責任。所以你唔好努力而家咧，我見喺災場咧，好多人好努力啊，去幫佢哋。有陣時甚至咧過度努力啊，係咪啊？咁你都要俾啲時間。你見到啲大貨車咧，如果要轉彎咧，佢唔係咁直接咁轉嘅，細車咧就可以咁轉咯。大貨車咧要向前再行一段路，咁然後先慢慢轉嘅。大家明白我意思啊？所以一個大嘅問題咧，唔可以即刻就轉嘅，亦都即刻轉軚咧，係對好多人嘅即係嗰個行為啊，唔會好大幫助。佢只係即係氹你開心。既然你成日都講咧，咁我就轉啦咁但係好快咧又會跌翻入去嘅。明白啊？所以你唔好叫佢咁急去轉，亦都唔需要咁急去轉，因為社會咧係不停催促佢嘅，快啲 back to normal， 快啲咧即刻 function 到，快啲乜呢個社會嘅情況。但係對一個心裏邊受創嘅人咧，佢真係需要時間，佢先好得如果你做過手術咧，你明啊？外邊嗰層皮咧已經復合咗啦，但係裏邊仲痛㗎喎。係啊，未生埋，因為好多層噶嘛，我哋啲皮膚裏邊有啲層咧未生埋㗎喎。咁所以你要俾時間佢休養俾時間佢休息，佢先可以恢復得好啊。如果唔係咧，夾硬嚟咧，佢喺裏邊可能一樣照出去嘅咁佢哋嘅佢哋嘅depression 佢哋嘅抑鬱咧就會出嚟嘅其實咧，我哋所有嘅客觀標準咧，都係個個人自己定嘅。客觀裏邊咧有好多主觀嘅，係冇嘢係完全客觀嘅。客觀裏邊有好多主觀，所以你話我客觀去幫佢啊，我好客觀咁講俾你聽，分析嗰件事啊，其實你加咗你好多主觀喺佢身上咁當我哋去幫助別人嘅時候，我真係要搞清楚。如果唔係咧，我花咗好多力啊，我會誤判咗嗰件事啊，甚至你會傷害咗佢啊，你唔係幫佢呢個係我哋要搞清楚特別咧有心人通常咧都係熱辣辣噶嘛，係咪啊？好想做啲嘢噶嘛，好想幫人噶嘛。我哋搞清楚頭先我講咧就係呢個海啦，我哋要咧好似個海咁。你見個海咧越大嘅海咧，其實就越靜，心咧就會靜嘅啲海面就會平嘅。但係嗰啲淺嗰啲咧就會波濤洶湧嘅咁所以你要幫助自己。咁我就試下問下你哋，你點樣令到自己穩定啊？點樣令到自己靜啊？你嘅情緒你點樣令到自己穩定噶做啲咩噶？阿 Jackie 答先啦
我都直揾一個哦，揾個地方安靜一下。我哋跟住即係我之後先出翻嚟。哦，係，即係小事咧，我哋可以做到嘅，但係遇到大事咧，其實真係幾難沉澱嘅喎，係咪啊？係啊，咁所以咧，我哋要用一啲方法幫一啲有需要嘅人啊。咁我教你哋一啲簡單嘅方法，好嘛？嗱，譬如一個人咧驚起上嚟，佢驚到成身震晒，咁你點樣可以幫佢冷靜落嚟啊？佢震晒啊，點樣可以啊？嗱，咁咧試下攞隻手出嚟，咁樣呢度一個卡將佢咧夾到呢度，呢隻手咧亦都咁樣一個卡夾到呢度，你教佢咁樣 hold 住自己，佢好快咧就會靜落嚟啦，就唔會震到不得了，呢個係一個好快嘅方法，做到啊 Jackie。除咗揾個安靜嘅地方因為咧而家唔係嗰個環境啊，而係你裏邊咧好多聲音，你裏邊咧好多困擾，所以咧你要從個身體嗰度幫佢，咁樣吸住佢咁樣俾佢安靜落嚟仲有一樣咧，嗱，我哋個個都有呢個鞋踭，係咪啊？鞋踭鞋踭咧都係一樣好重要嘅嘢咁啊，你出嚟啊 ，Jackie。哦，唔係話唔係揾啲人幫手嘛，係咪啊？係。咁你咁靚仔，怕咩俾佢哋睇下咧？嗱，呢度有70幾個人㗎。係。嗱，咁而家我哋做示範。呢個鞋踭咁樣揼落去。大力都得㗎嘛。你嗰對鞋咧就好厚啊。咁啊。所以最好咧，我哋係唔着鞋。哇，係啊，不過你都係好難啦，阿 Yanny 你個鞋容易除係嘛？用呢個鞋踭，你試下用個鞋踭揼落去，睇下咩感覺？唔使除啊？要除啊，除咗睇先睇到你嘅踭噶嘛？用個鞋踭，鞋踭，呢個咧就會令我哋咧個人咧係着地啊，鞋踭先係着地啊嘛，係咪啊？咁所以如果佢係好混亂佢好驚，用個鞋踭咪用個踭幫佢踭着地，甚至咧佢都唔能夠自己着地啊，咁你幫佢咧撳住佢嗱，你企度向住我。係，幫佢咁樣撳住佢，用你嘅腳踩住佢，咁可能咧佢冇感覺㗎，因為當一個人咧麻痹啊，即係喺我哋驚恐裏邊咧，極度驚恐咧，我個人會麻痹咗嘅，冇感覺嘅，咁所以咧你慢慢踩落去，用多少少力，唔好踩扁佢嘅腳，不過咧就要俾佢覺得。你係有加到力，你係撳住佢，咁然後你問佢個感覺 ，OK？ 網上嘅朋友仔，你哋睇到嘛？有冇睇到啊？網上朋友仔得啦 ，thank you。係啊，所以我話要搵啲人示範咯。咁我哋contain 接納佢嗱，咁有好多人咧就會話我唔係幾即係呢啲即係掂人咧，我唔係幾舒服嘅，係咪？因為我哋唔係個個可以同人咁 close 噶嘛，係咪？咁我哋都要學一啲咧。如果我真係做唔到我抱唔到佢喎，我又唔想掂佢喎咁我可以做啲咩咧？咁嗱，你試下學下用眼神去擁抱佢。嗱，咁而家咧，你哋試下用你嘅眼神嚟擁抱我啊！識唔識做啊？用一個好溫暖嘅眼神望住我就唔好眨眼
好穩定咁望住我睇下你做唔做到啊？用眼神，咁用一個溫暖嘅，就唔係啤住我啊，一個溫暖嘅眼神，係送祝福出嚟，係一個好穩定嘅，俾佢知道你喺度，你在場，咁佢心就會覺得暖啊。咁呢啲大家都學到啊嘛，我睇都 OK 啊吓 ，OK good。咁呢啲咧都係 containment， 我哋叫做吓。接收到啊嘛，即係可能佢又佢自己。冇錯吓，你講係啱嘅，不過咧你要做耐一啲咯，就唔係咁樣望一下咯，望耐啲吓。咁喺練習裏邊咧，通常我就要我啲學生咧係每次練3分鐘嘅，望住嗰個人望3分鐘，咁你啲效果就慢慢會出嚟啦，因為你習慣咗呢個眼神咧，就會時時都係送出呢一種係咪啊？好穩定嘅感覺，因為如果平時咧，我真係唔知咩掛咗喺我面度噶嘛，係咪啊？我哋嘅表情有陣時可能係一個好驚訝嘅表情，我成日都嗰個驚訝表情吓，或者咧係一個即係嗰啲表情係咪啊？我哋有陣時都唔係好為意噶嘛，咁所以我要練自己對住個鏡咧多啲嘅練習，令到你咧出嚟嗰個眼神咧係一個冇威脅感，一個接納嘅眼神。今日咧陳醫生冇嚟啊，不過我都要帶佢嚟。你翻去可以講翻俾佢聽嘅吓。咁呢個咧就從佢嗰啲病人咧俾嘅 feedback， 因為佢唔知噶，即係當做醫生嘅時候就好忙啦，係咪？佢都唔會成日照鏡啊，究竟我個眼神係點樣啊？原來咧佢有一啲以前啊，唔係而家，最近佢轉咗啦吓。以前啲佢嘅病人就會覺得咧，佢好有氣場，即係話佢好有殺氣啊！見到佢咧就想走啊！但係而家唔同咗啦，佢已經轉咗啦，個氣場轉咗啦。咁呢啲咧就係我哋唔自知啊，唔自知道，自己唔知道嘅。不過咧掛住喺面度咧，人哋收咗，咁所以我哋都要練嘅，幫助自己吓。因為通常譬如頭先Selina 講吓，呢個問個問題問得好好啊。因為 Selina 咧，佢一笑咧，佢成個樣唔同咗嘅。佢平時個樣咧有少愕然有啲驚訝係啲冇惡意嘅，不過呢個驚訝嗰個樣驚訝個樣咧就會令人咧覺得，咦，有咩咁驚訝？係咪我啊？好自然啦人就係咁樣噶。通常見到嗰個樣咁惡，係咪我啊？激嬲佢啊？或者佢驚訝，係咪我嚇親佢啊？咁好自然噶。咁所以我哋多啲去照鏡幫助自己。如果你要成為一個助人者咧，幫助你自己掛一個你認為嘅，即係你明白自己掛喺面上嗰個嘅表情，令到對方咧接受到你舒服。呢個咧我哋全部所有我頭先做嗰啲嘢咧，示範嘅嘢咧，就叫 containment， 接住佢。消防員咪做呢啲工作接住佢，係咪啊？佢好危險嘅時候，唔使驚㗎，我喺度，係咪啊？接住佢，我哋唔係用個口講，我哋用我哋個身體語言講俾佢聽，我喺度，我接住你。Selina 多啲笑，你笑嘅時候成個樣唔同咗㗎。OK， 呢個就係接納啦。嗱，捉住手咧，我哋都會嘅，係咪啊？我哋都容易同人捉住手嘅。嗱，咁我搵Yanny 過嚟啊，冇錯啦，你今日既然嚟得，
你知唔知你嘅手係熱嘅，抑或凍噶？凍。所以咧就係啦，你要知道你嘅手咧究竟係熱定凍。你想捉住佢咧，其實你都要幫自己隻手係暖嘅手。咁我做唔到。不過咧，講你聽，以前咧我嘅手都係凍嘅，但係當我決定咧要做呢一個輔導嘅時候咧，我哋手開始暖啦，因為我知道我要輸送啲溫暖出去。我手係咪暖啊？係啊，頭先隻腳都暖嘅，我腳就凍啊。係啊係啊，嗱咁所以咧，如果你預備自己咧，你係要做呢樣嘢，你個身體咧都會跟住你做嘅。咁我嘅手咧就係越嚟越暖嘅，啊，好似燙豆仔咁嘅，啊。咁如果你要接納對方咧，嗱，我而家就做示範啦，去接納佢。咁你要放得咧，就唔好太高，又唔好太低啦，係咪？太高咁佢戚住佢手好辛苦啊。咁啊，咁樣舒唔舒服啊？舒服。咁你又要預備好你自己，你望佢咧，又要望個角度係 OK 啦，係咪啊？咁啊，亦都咧，你捉住佢咧一段時間啊。咁我唔知佢會唔會喊啦，但係如果佢喊咧，你就要再近啲咯，抱住佢，抱住佢，俾佢喊，喊到佢夠為止。幾耐啊？唔知幾耐噶。即係如果你要做呢個工作，要做呢個心理準備，作為一個助人者，你需要做到啊，做到咧佢放手，唔係你放手，唔係話夠啦咁，嚇死佢，係嚇死我，係啊，嚇死佢。咁啊，我哋就要做呢一啲嘅準備啊。唔該晒。咁啊，呢啲咧雖然，係咪咁啊？係咁啊？雖然咧係簡單嘅嘢，咦？落唔到啊？係咪我調轉咗？調轉咗？係咁啊？又落唔到嘅？哦，得啊。呢個咧唔係一個真人嚟噶，睇唔睇得出啊？係一個石像嚟噶。石像，你話石像會流眼淚，會唔會啊？唔會。不過咧，對傷心嘅人嚟講咧，佢見到嗰度有水咧，就係眼淚，係咪啊？所以佢會咧有好多主觀嘅嘢加咗落去嘅。你唔需要去話呢個錯啊，唔係啊，唔係咁啊，唔需要去 question 佢，佢嘅主觀就係啦。呢個亦都係你需要去幫助佢嘅地方啊，喺個主觀度接納佢啊，唔使 question 佢噶。呢個睇得清楚係咪啊？係一嚿石嚟嘅啫啊。好嗱，咁啊，而家咧有啲即係比較難啲嘅嘢咧，呢啲名咧可能有啲即係心理學嘅 term 吓。幫我試下解釋啦。自我分化能力，頭先我同你講過嘅，你要分清楚呢件係佢嘅嘢，因為你嘅嘢，呢個係佢嘅感受，因為你嘅感受，呢個係佢嘅責任，因為你嘅責任，係咪啊？呢個係佢嘅故事，因為你嘅故事，呢個就係自我分化嘅能力。但係我哋一般人咧，越係熱辣辣嘅人咧，就越唔能夠分化到嘅，甚至咧我哋會扯上身，佢嘅事即係我嘅事，係咪啊？因為我愛佢，所以咧佢嘅事我都會攬埋上身啊！阿 Roy 咧就住喺咩地區啊？你嗰個古洞嚇，古洞咧就有好多村嘅，有啲村咧就係話你蝦阿 Roy，即係蝦我條村。咁咧就全部咧村裏邊嘅人咧就個個攞支棍出嚟搏你啊！咁所以你千祈唔好嚇 Roy 啊，後邊好多嘅村民會出嚟啊對付你噶，小心。咁嗰啲咧就係自我分化能力低，佢好容易咧
就將啲嘢咧拉上身、扯上身吓。咁喺我哋處理困難嘅事嘅時候咧，我哋要分清楚咯。我哋需要有感情，需要感情去接住佢承托住佢。但係同樣咧 ，at the same time，我需要咧係將佢分化出嚟，唔好咧以為你就可以做晒所有嘅嘢。OK 咁有啲咧唔成熟嘅自我咧，就會好容易會話，你都唔聽我話，係咪啊？我已經教咗你啦，我教咗你1次、2次、3次、4次，我陪咗你幾耐，你都仲唔爭氣？咁呢個咧就係有陣時你嘅自我太過建築喺人哋嗰度，你係邊個就係邊個，同佢嘅表現係冇關嘅，係咪啊？咁所以我哋要有一個成熟嘅自我，先至能夠幫到人哋。我要知道自己係邊個，我唔好諗得自己太高，亦都唔好諗得自己太低同埋咧唔安全嘅自我，有啲時候咧就係我哋可能自細咧，我哋有好多人批評我哋啊，或者我哋以前真係遭遇過一啲嘢，令我覺得唔安全嘅喎，嗰個人咁望我，或者咧嗰個人咁樣嘅反應，或者嗰件事係咁樣，係咪啊？咁我哋會若得若失得係唔係好穩定，係咪啊？即係有啲15、16嗰種嘅感覺，其實就係需要記得嗰個洗衣機啦，好穩定，好重記住呢個唔好太過留戀過去，因為一個人咧，佢如果係曾經係特別咧年輕嘅時候咧，好細個嘅時候，佢受過傷害咧，佢哋嘅記憶咧係留咗喺嗰度嘅，有啲似嗰啲斷線嗰啲以前嘅唱碟啊，有一度花咗咧，永遠你唱咧就棘住喺嗰度嘅，每次都棘喺嗰度嘅，因為佢唔能夠喺嗰個位嗰度啊，嗰個瑕疵成日都喺度，未曾 recover， 未曾好返，所以成日咧每次一有咩事發生，或者佢見到咩事，佢就會棘到嗰度，就喺嗰度，喺嗰個位度徘徊，每次都跳返嗰個位，每次又跳返嗰個位咁所以如果一個漫長成日都哀傷咧，幾耐我都唔知不過咧講緊年計10年、20年都係咁，你明白？其實係一個持續嘅哀傷，因為佢跳唔出嚟啊，永遠都留喺嗰度。OK， 咁佢又停喺佢嘅主觀世界，好似頭先我講啦。呢個世界係整蠱我嘅，呢個世界咧好殘酷嘅，呢個世界咧就係所有人都蝦我呢個世界咧所有嘢都係針對我嘅，呢個就係佢過往嘅經驗同呢件事唔係直接關係。咁所以我哋要明白，如果佢有呢啲情況咧，可能你需要幫佢轉介啦，去揾專業嘅幫助啦。就未必係我哋可以做到啦，或者有啲咧，冇嘢，我冇事，我即刻返工，我即刻點樣，佢將嗰啲即係佢本來應該有嘅嘢抑壓咗，冇事。咁初發生事咧係嘅，我哋人都係咁嘅，呢個係我哋嘅防衛機制。我哋需要食飯，需要返工，需要做咩嘢？呢啲啱嘅抑壓，直到咧有一日我有呢個空間咧，我性愛上，咁所以你都唔使好急，即刻跳去大埔幫手嘅，因為佢哋都需要啲時間。而家咧佢有好多嘢要辦，佢會做好多嘢你唔需要咁急去幫佢，等一段時間咧，佢慢慢佢嘅情緒嚟啦。咁佢有空間啦，咁佢開始哀傷啦，或者咧，如果佢一路都唔俾自己哀傷佢咧即係心口咧
係有一個盾牌嘅啊，或者咧佢唔接受感情嘅表達啊。我男兒流血不流淚，係咪啊？咁佢有可能係呢一啲咁樣嘅吓。咁過度嘅悲傷咧，其實係反映緊佢以前曾經有過創傷，或者佢經歷過危險。佢喺成長裏邊咧，佢一路都好少支援嘅，冇咩人幫佢嘅，或者重疊性嘅吓。今次咧都係真係有一啲重疊性嘅吓。咁佢可能我真係唔知啊，即係我隨便講嘅啫。今次大火之後，可能佢有一啲親人會離開。咁甚至咧，同大火冇關嘅親人咧，都跟住離開，或者咧，佢又經歷離婚，佢經歷嘅其他嘅失去，我真係唔知。不過咧，會有重疊性嘅，呢啲嘅哀傷吓。咁最近我都見到咧喺網上嘅一個 message， 佢唔知點解咧呢排我好多朋友死啊！同呢個大火冇關嘅喎，係咪啊？不嬲都好多人死噶啦，係咪？可能我哋年紀越大，我哋身邊嘅人就會一字字咁過身嘅啦，吓。咁但係咧，我哋會走咗喺呢度嘅喎，重疊性嘅哀傷，係咪啊？我會突然間覺得，咦？點解咁嘅？吓？咁喺災難失去之後咧，就會有好多呢啲相關嘅議題出現噶啦。有啲咧就好幸運啦，即係生存者，我哋話幸存者。雖然我哋話幸存者應該即係好僥倖啦，好開心啦，其實唔係嘅。幸存者咧，有好多幸存者係好慘嘅，甚至佢情願佢係死咗吓，因為佢會覺得咧好驚訝，佢喺呢個驚訝裏邊，點解會咁噶啊？因為佢仲有感覺嘛，嗰啲走咗嘅就走咗啦，佢有感覺驚訝，佢仲喺一種驚訝裏邊，甚至可能咧，佢驚訝到咧，自己都執唔翻自己啊！佢喺一個解離嘅現象度。如果你見過大地震之後咧，嗰啲災民咧，你就明白，佢睇到咁行嚟行去，佢真係唔知自己做緊乜嘅，嗰種就係解離現象啊！因為佢太過度嘅驚嚇。咁令到佢哋咧係失咗佢嘅 orientation， 佢唔知道自己係邊個，佢唔知自己做緊乜，佢連時間啊乜都忘記晒噶啦。咁呢個我哋叫解離現象時間性乜都冇晒噶啦，或者咧係麻木嘅，冇表情嘅麻木嗰個表情，失望、焦慮、擔憂，甚至咧。應該有一個係 guilty 嘅，佢會覺得係好自責嘅。點解死嗰個唔係我？點解係佢？係咪啊？我情願我死咁有好多幸存者咧，佢哋嘅反應。咁呢度咧就有好多身體嘅反應啊。咁咧將來咧你一次次會睇到噶啦，好多。哀傷啊、憤怒啊、否認啊、驚嚇啊、自責啊、焦慮啊。如果我做咗乜就唔會咁啦，或者咧佢覺得好孤單，覺得好攰，成日都好攰，冇原因嘅攰被遺棄啦。死咗嘅人冇特登去遺棄佢嘅，不過佢覺得被遺棄佢有一種無助嘅感覺。呢無助感覺咧就唔係嗰件事。無助感覺咧，應該係存在好耐噶啦。喺佢嘅經驗裏邊咧，可能都無助咗幾十年啦，好多嘅時候噶啦。呢個跌咗落嚟 ，OK 得唔得？好事噶嘛？咁咧就有啲渴想啦。假如佢仲喺度，會點咧？或者咧，身體就出現好多嘅症狀啦，胃痛啦，肌肉冇力啦，
失眠啦，缺乏精力啦，咁呢啲咧，我哋都有啲辦法去幫佢哋嘅，陪佢食咯，即係佢食唔落，陪佢咯，唔使食得多嘅，食乜都得嘅，就唔係一定咧要食得好健康，食乜都得嘅。如果佢肌肉冇力咧，其實我哋可以幫佢咧咁樣拍下呢個即係幫助佢，因為肌肉冇力咧會麻痹，有嗰種痹嘅感覺啊。當我哋咧係好驚啊，即係身體 somatic 嗰啲嘅 symptom 咧，我哋會係手腳咧會冇力嘅，出唔到力嘅咁我哋會咁幫佢咁佢會攞翻佢嘅感覺翻嚟佢覺得困惑啦心不在焉，好難專注。咁我哋都可以理解嘅，因為佢經歷咁大嘅事咧，佢需要時間咧慢慢去整理要俾啲時間佢哭泣咧就唔係一件壞事，但係咧我諗哭泣到咧係停唔到，甚至好長時間嘅哭泣，大家有冇試過啊？即係譬如你自己嘅哀傷有冇試過啊？喊1日、2日、3日、1個禮拜、2個禮拜、3個禮拜，有冇試過啊？未試過係嘛？因為一般嚟講咧，就咁喊咧，我哋會攰啊。咁喊到咁上下，我哋又會停噶啦，會休息噶啦。但係極度嘅哀慟咧，係停唔到嘅。因為佢有個自動掣嘅，啲眼淚咧流到咧係不停咁流，流到冇得流嘅嗰種嘅狀況咧，咁我就要幫佢抽離啦，帶佢行下啦，帶佢去做一啲嘢啦，陪伴佢啦，佢亦都唔相信人啦，佢會同人傾訴，不過咧就好似一個咁樣旋轉咯。有好多嘅傾訴咧，就講翻同樣嘅嘢，講完一次又講第二次。咁呢個咧，我哋都要明白。如果佢講嘢嘅聲音咧，成日都係上咗上高啦，上咗腦咧，就永遠都係嗰個記憶。佢咁樣氹氹轉，咁呢個咧就好似掘窿咁啊，一路掘落去，對佢咧就唔係好有幫助。咁所以我要幫佢抽翻嚟如果佢成日都係嗰種聲音，你要幫佢轉個聲音，轉個 gear。咁咧，包括咧，你睇佢，我哋要講好多次啦，不如我哋行下，我哋唞一唞啊，或者我哋食杯雪糕啊，咁樣幫一幫佢先得如果唔係咧，佢重複咧，只會越轉咧係越深嘅。OK，咁慢慢咧佢唔想去人多嘅地方啦，佢唔想參加朋友嘅聚會啦，咁佢會抽離呢個社會。咁日本咪好多呢個 tsunami 嘅呢個海嘯大家都仲有記憶嘅係咪啊？幾年前日本海嘯咧就會退咗即係造成嘅傷害都好大。而且海嘯咧冇得救嘅，一死咧就死好多人嘅，成條村成個市都冇晒嘅，係咪啊？所有嘢咧都摧毀晒嘅，咁所以死嘅人好多。咁喺我哋人咧面對一啲咁嘅大災難咧，其實我哋就有呢個無助感啊，係變得咧完全無助，就算你喊都無謂。咁嗰種哀傷咧係一種。即係一路咁樣停留喺度嘅哀傷嘅，咁我哋就要幫佢啦，因為咧佢會慢慢咧成為呢個社會退縮嘅行為。Tsunami 之後咧喺日本咧就好多人咧收埋自己，我哋叫做自閉啊，係咪啊？自閉嘅青年啦。自閉嘅老人啦，佢要將自己咧收埋唔出嚟，咁就匿喺嗰個竇嗰度咧，就有好多咧死咗都唔知咁就係呢啲咯即係退縮離開嘅社會，佢一個人就匿喺嗰度
咁呢啲嘅現象咧，我哋見過好多嘅大災難啦，好多嘅情況咧係有出現過嘅。咁我相信喺香港咧，你幾難匿埋嘅，香港周圍都有人。咁亦都咧，我哋有好多熱心嘅人啦，有心人啦喺呢度嚇，同埋網上嗰70幾個有心人咧，其實我哋都唔會俾佢哋匿埋嘅，我哋會俾空間佢哋，但係我哋盡量咧見到佢咁樣嘅時候咧，我哋會掹翻佢出嚟啊，適當嘅、適度嘅掹翻佢出嚟。咦，係咪冇啊？有。咁我要協助咧呢個生者體驗佢嘅失落，即係講佢失去乜嘢，體驗即係俾佢咧講出嚟，亦都咧即係佢身體係有呢啲嘅表現咧，我哋接納佢啊，佢喊到震晒，佢咧揼地或者咩我哋接納佢。OK， 第二咧，幫助呢個生還者界定並且表達情感，界定咧佢係失去乜嘢，因為我哋淨係講失去咧，我哋真係唔係好知失去咩嘅。我哋試下諗下即係譬如佢哋失去，佢哋唔係失去生命咁簡單喎。你諗下嗰啲人，即係譬如佢個配偶死咗，燒死咗，其實佢失去咩啊？失去咩啊？你試下講，你叫咩名啊？失去屋企人，冇錯。嗱，呢個係表面嘅，其實佢失去咩？嗱，我係哀傷咧，永遠唔係為人哋哀傷嘅，我為自己哀傷嘅。我失去咩？我屋企人走咗，伴侶啊，冇人陪我啦，以後係咪啊？或者咧，我冇咗嗰份安全感啦。佢喺度，我有安全感；佢喺度，我有依傍。但係佢唔喺度，就唔係因為佢走咗啊，其實係因為我失去咗嘢。咁所以你要幫佢咧，體驗翻佢嘅失去，佢失去乜嘢，係咪啊？就唔係單係咧，佢失去屋企人唔係噶，有啲人失去屋企人咧，可能都好安然嘅，因為屋企人咧始終有一日要走，只不過咧喺呢個情況之下，突然之間佢係冇咗佢嘅安全感，佢冇咗人陪伴佢，冇咗依靠，係咪啊？呢啲好重要啊！嗱，幫助呢個生還者咧喺失去咗嘅情況底下活下去啊！嗱，呢個真係點樣活下去啊？佢唔喺度，我都唔想做人啊！我諗我哋一定聽過噶，係咪啊？喺好多喪禮裏邊咧，我哋都聽過噶，唔係單係今次大火噶，係咩意思啊？佢唔喺度，我做人都冇意思啦，係咩意思啊？其實講緊你嘅存在係建築喺人哋嘅身上咯，係咪啊？所以我哋要轉啦，我嘅存在要存在喺自己嘅價值上，就唔係佢俾到價值我。我唔係因為阿 Roy 所以我做呢件事啊，係咪啊？我唔係因為某一個人所以做呢件事啊，所以你要明白。即係佢要將個價值咧自己 own 翻，我為自己生存，我要揾到自己生存嘅意義。所以有好多大災難咧，令到啲人咧係火鳳凰咁，佢轉身啊，變成咗另外一個人，佢有另外一種價值，另外一種意義唔同咗啦。因為以往佢嘅存在係為咗人，而家佢為自己，係咪啊？或者佢揾到另外一個更加重要嘅生存價值，將情感咧從逝者身上轉移啦，轉移去邊咧？可能佢冇咗佢配偶嘅，轉移咧喺社區啊，轉移喺其他嘅人嘅身上，朋友啊，係咪啊？轉移啦，幫助佢轉移咁當然我諗有好多人信咗主嘅呢段時間，做咗基督徒啊。或者咧做咗一啲救濟者啊、救助嘅人啦，同埋我哋俾時間佢啊，哀傷需要時間噶，唔係咁快噶，亦都講俾佢聽正常嘅哀傷係點嘅，
我哋都可以明白啊。哀傷咧，有一啲係有問題嘅哀傷，佢會傷害自己嘅，侵蝕自己嘅。但係正常嘅哀傷咧，係令到我哋可以休息，重新得力嘅。啊，喊完一場咧，我哋會舒服咗，然後第二日咧又恢復翻我嘅精神嘅。但係咧，一啲侵蝕我哋嘅哀傷咧，係好延長嘅，冇 ending 嘅。嗱，允許個人差別啊！你話隔離A 座嗰個好翻啦喎，點解你 B 座咁咩㗎？咁啊冇得咁比較，個個都唔同嘅，係咪啊？A 座 B 座，隔離阿師奶，隔離阿叔阿伯，個個唔同，因為講緊我哋個個都有背景噶嘛，我哋有唔同嘅經歷提供持續嘅支持啦。嗱，唔好一下咧湧晒去，而家就好多人湧去啦。記得即係其實呢個支持咧要持續，到咁上下你揾下佢喺好多喪禮咧，第一個月咧好多人關心嘅，第二個月開始冇乜人揾你噶啦，第三個月忘記咗你噶啦，第四個月我哋要明白嗰個關係咧係需要一個持續嘅關係，甚至咧我哋要有效咁做咧，可能我哋要即係將我哋 organize 一齊。Patrick 咧就好叻呢方面噶啦，咁我 organize 我點樣持續不斷嘅關懷佢哋，有唔同嘅 program 出嚟令到佢哋可以知道仍然有人掛住佢，唔係大災過咗咧，執晒啲嘢咧，拆晒啲棚架乜，第二日咧清理咗拆埋啲樓咧就冇咗件事喎。咁我哋需要咧持續不斷嘅關懷，檢查防衛同埋調息嘅形態啦，咁耐唔中咧睇睇佢點界定咧病態嘅行為啦，如果佢成日都胃痛佢成日咧都覺得攰，或者咧佢出現皮膚病佢出現其他好古怪嘅病狀甚至有啲真係好 extreme 啦佢免疫出現問題佢有 cancer 呢啲都有可能嘅。咁所以我哋要睇照顧佢咧，我都要即係頭先講嗰啲病徵咧，留意一下知道下轉介佢啦咁我哋要善用引發情緒嘅詞彙我試下問下你哋，你點樣引發佢嘅情緒啊？你喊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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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得唔得啊？你叫佢喊，你隨便喊佢唔會喊。你點樣引發嘅情緒啊？試下講下如果佢真係開始係 OK 嗱，所以咧你想佢喊咧，唔使叫佢喊嘅，係咪啊？你陪佢就得噶啦，我喺度，我陪你。咁你可能你需要安靜嘅。咁我哋都要習慣啦因為我哋有啲人好怕唔出聲嘅，佢又唔出聲，我又唔出聲，做咩其實唔需要做嘢嘅如果你要引發佢嘅情緒咧，可能唔係講嘢，可能你坐喺佢隔籬，拍拍佢嘅手，你講俾佢，即係嗰個身體語言講俾佢聽你喺度。你唔好趕住走，你要預備好自己，係咪啊？唔係趕住走，你坐喺佢隔籬，咁可能佢啲情緒就會出嚟啦。佢要有空間所以呢個我哋要學啦。呢個唔係我哋平日做嘅嘢，我哋平日咧第日飲茶，係咪啊？我哋好快就想走嘛，第日飲茶，拜拜，係咪啊？Hi 啊，bye。呢個係我哋平日做嘅嘢，但係如果我要做關顧嘅工作咧，我哋就唔係咁咯使用象徵嘅表達有咩象徵生命同埋失去有咩象徵而家係冬天，你望下周圍有咩象徵呢個生命嘅循環
落葉啦，係咪啊？流水啦，係咪啊？你帶佢睇下呢啲啦，睇落葉，睇流水，其實佢個情感就會出嚟噶啦，好自然嘅。運用書啦，書去表達，咁呢個咧書可能對小朋友容易啲嘅，或者小朋友睇書咧容易講古仔啊，咁你幫佢即係將帶動佢去諗翻嗰樣事講翻出嚟吓，或者畫畫啦，小朋友都係畫畫，咁你唔好話大人得唔得啊？大人都得㗎啊，佢真係太難過啦，咩都講唔到出嚟。俾支筆佢畫，隨便畫，俾啲顏色佢，隨便畫啊！咁我試過咧，係曾經有哀傷嘅人咧，係畫黑晒嗰張紙嘅。咁慢慢佢係轉顏色嘅，轉唔同嘅顏色。咁當然呢個係一個改變啊，要時間嘅啊。我考慮到咧，我網上有好多朋友啊，咁我睇下先，我講多1分鐘啦吓，角色扮演啊呢啲假如咧你嗰個朋友仲喺度，假如你屋企人喺度，佢有咩想講俾你知啊？我哋會好驚訝，其實咧大部分嘅人咧都會聽到屋企人想你努力活下去。咁呢個咧就係好驚訝嘅，佢唔係掛住我，佢會話你努力活下去，咁呢個咧我哋都係經常做呢個哀傷嘅創傷嘅時候，我哋聽到嘅，嗰個受助者講嘅，唔係我講嘅，咁所以我幫佢明白，咁幫助佢認知嘅重建啦，冇嘢係永遠嘅，有好多個改變嘅。唔會咧，即係再重複嘅，好多嘢都唔同咗噶啦。做回憶錄啦，幫佢做翻一個回憶錄，唔好咁快吓，呢段時間都唔適合做，過一段時間先吓。引導想象呢個都唔適合吓。不過咧，有一日你可能要學呢啲嘅技巧，但係暫時咧，你唔好幫佢眯埋眼，呢段時間都唔適合吓。你話默想嗰啲唔好唔好同佢，即係帶佢去行周圍睇下嘢，放開個心睇下周圍嘅環境唔好叫佢眯埋眼因為有好多影像咧已經存咗喺個心度。而家3:46，咁我諗要開俾我哋嘅其他喺網上嘅朋友。剩翻10零分鐘咧，俾佢哋問下問題，或者你哋有冇問題啊？你哋有冇咩想或者你認為想知道啊？我冇講到嘅，俾個咪佢啊！其實我哋呢度咧都係想知道一樣，係因為喺呢個我覺得其實我唔係喺度住，但係我係即係偶然啦，經過我啲朋友見到嗰個情景咧，係喺巴士上，應該係有3個人，咁咧就一對朋友去傾偈，咁咧。喺個巴士行到去個現場附近啦，咁佢其中唔識嘅，我唔知，佢就約咗屋企人飲茶，另外咧就佢喊，我以為佢係喺嗰度住，我想埋去同佢講嘅，但係原來佢唔係，反而調翻轉頭咧係當場喺嗰度住嘅人。個老人家應該都60、70歲，應該70幾歲，就走埋去拍佢，同佢講：其實你唔使驚，你唔使喊，我會帶到你去你要去嘅地方。咁之後佢講翻開翻個話題啦，就話其實我就係住咗嗰間屋嘅，當場起火就係嗰時，咁我都好愕然，咁我豎耳仔聽啦，咁就佢講當日嘅經歷咧就係話佢呢個唔知咩原因之下咧，佢嗰日全家人出咗街。
兩老啦，就出咗去無啦啦走去飲茶，冇返屋企，咁冇事啦。而嗰4個細路仔咧，佢係返工嘅，當日都冇人休息。佢話如果我當日休息嘅，即係其中一個休息咧，佢哋會喺屋企，咁會接觸咗呢個災情啦。咁佢就問個老人家點解你要喊？你都唔係身住喺呢一度。咁反而安慰咗之後咧，佢調翻轉頭嚟因為佢約咗屋企人啊，而且佢係好應該年紀仲大啲嘅，應該可能70幾歲啊。佢唔識去啊，因為兜路啊。途中我有個感覺就話，點解調翻轉頭嗰個人要安慰你咧？係啊，即係我有個懷啦。另外咧就係我覆完診之後啦，就翻去大埔，要搭火車嘅。我見到嗰幕咧就係一個老人家打電話。同電話中講，我40年啦，我辛辛苦苦嘥咗啲錢，就係買呢間屋。咁咧，佢一路講一路喊嘅。咁我都唔知點安慰佢，因為我都係食緊嘢。咁我覺得其實每個人個過程咧係唔同，睇一件事嘅表達唔同。冇錯。咁呢個係第二件事啦。咁就由一個傳道人啦，我諗佢係派嘢噶啦，就俾咗啲嘢佢咧，就安慰到佢有咗啦。另外咧就第3個情面咧，就係我參加咗一個藝術治療，就講到你繪畫嗰度，唔係繪畫，係兩種顏色，佢揀嘅第一種揀咗先，佢揀黑色，我哋都唔知嗰個原來係一個災情入邊嘅親屬，咁佢揀咗黑色畫咗啦，我就揀咗個藍色，藍色。第2個情面咧就係話第2種顏色，佢揀咧就揀翻我嗰隻顏色，咁畫出嚟咧，佢好哀傷，我都覺得點解佢咁樣咁突然嘅咧？我有個感受就係話佢可能發生事故，但係冇人知。之後咧，佢就講嗰個有2個咧，就係嗰個治療師啦。咁佢就講你係咪有問題？一陣間同我講啦。咁我覺得佢問我點，即係佢好憤怒啊！佢話咧，我現場而家呢個時間係好憤怒。點解我唔知佢係咩原因話？因為佢冇講個事件嘅經過。咁原來後來我同佢講咗我嘅見解就係呢一題發生嘅咩事。咁我會用淺藍色加個黑色，我係加黑色嘅。之後咧，我就講咗一個，我見到好多畫面，係咧係喺呢件事之中咧有3個畫面出嚟，就係佢哋畫面啦。咁而我見到咧，就係蟹啊，即係嗰隻蝦。咁原來我身邊嗰個咧就係佢老婆，佢老婆我見到有個人望住世界，即係我都覺得每個角度睇嘅嘢唔同。咁而且我就話其實冇啱與對錯嘅，可能有時我會喺客觀講啲嘢，咁令到佢冇咁哀傷。之後咧以為完咗啦，咁我就問佢嗰個傳道嗰個治療師就講，其實你需唔需要搵人輔導你啊？即係唔係我啊，係嗰對夫婦。咁佢就話講翻個前輩，我好憤恨。我話你咩憤恨？佢話嗰日如果佢唔去溫泉咧，浸溫泉咧，可能帶咗佢家姐出去，佢家姐就住喺嗰度，就係燒死嘅。咁佢話咧，我好點講啊？好自責。頭先你講嗰個好自責，因為我做一件事，令到我救唔到我家姐。咁我講咗一句，我就話其實上天又好，上帝又好，決定咗個人要唔喺度嘅時候咧，你改變唔到嘅。唯一嘅辦法就係你睇下點樣面對呢件事啦。咁我就講翻俾佢聽，我話其實咁佢個老公講一句，嚇到我好驚。佢枉死噶，你講呢啲說話做乜嘢啊？即係我突然之間好驚，唔得問講錯嘢啦，令到佢咁憤恨啦。咁我就話咧，我下一次都會見到佢噶嘛，仲有兩堂。可以點樣咧？安慰翻佢哋咯。因為其實係因為我帶動咗出嚟啊，佢個哀傷咧反而掉翻轉頭，好激動啊！咁我會拍佢膊頭，我講翻我自己嘅經歷俾佢聽。不過呢度我唔講我嘅經歷啦。咁就拍咗。私下唔好講嘢，唔講啦，我就拍俾佢聽。其實咧有啲嘢改唔到嘅，係等佢你欣然要接受，同埋呢個係自然定律。咁佢係要走嘅，佢係透過一個程度就會走嘅。你叫咩名啊？你叫咩？我叫 Miss 啦。
因為我 Priscilla， Priscilla 係啦，咁樣我覺得其實係咩原因之下咧，可以令到即係自己講嘅說話咯，令到人哋好激憤啊！我覺得咧，我好驚啊，即係反而 Priscilla 你冇講錯嘢嘅吓，你冇講錯嘢吓，冇。咁因為我覺得帶到人哋哀傷出嚟，其實都唔係你帶動嘅，不過佢係咁啱，佢個哀傷咧係扣咗出嚟。OK， 想點？下次咧面對嘅時候，點樣可以再可以？你記住呢個洗衣機啊，穩定啲就得噶啦，唔使出聲，穩定喺度吓。因為咧你係有心人啊，我見得你係即係花咗好多時間啦，有好多心事啦，去關懷或者咧你去關注，係咪？咁你見到啲老人家咧，老人家就有一個叫智慧啊，佢經歷人生好多嘢，咁所以啊，老人家即係第一對係咪？即係佢啱啱去咗飲茶嗰對，係咪啊？點解你仲傷心過我啊？我喺嗰度住噶嘛，係咪？咁其實咧，佢係有智慧啊，佢經歷好多，佢知道即係人生好多無常啊。意外就係意外，係意料之外，冇原因嘅，唔係因為我帶咗佢出嚟，或者我帶唔到佢出嚟，完全都冇咯，就係意外咯吓。咁啊，你點解釋都冇用，因為佢喺情緒當中啊嘛。而家雖然呢一堂課咧，即係講如何啊，真係唔係如何咯，如何係我哋自己啊，安頓咗我自己，咁我就有空出嚟咧，可以即係承載到佢咯。所以純粹係一個承載嘅觀點，就唔係我做幾多嘢，講幾多嘢，因為你講都冇用，係咪啊？佢嘅憤怒都係要出噶啦，因為佢裏邊受到好大嘅創傷，係咪？咁仲有一個佢話40年，係啊係，咪咯，佢係啊係啊。唔知噶，冇錯啦，冇咗自己40年嘅，冇錯啦。佢真係要講好多嘅，佢仲要10幾萬去維修啊！係啊，啱啱攞咗10幾萬出嚟，係啊，係啊，真係好激氣，係咁樣。我話只不過佢突然間佢諗到，我仲有一條生命仲喺度。係，咁佢講下，佢突然間明白過嚟咯。其實我仲唔好意思，因為我俾個咪咧，Zoom 嘅朋友可以聽到你講嘢。係啊。揸住我個問題咧就係好多時幫助呢啲有哀傷嘅人咧，好似你都係去安慰佢，同埋令佢個哀傷可以表達出嚟，即係俾佢喊啊，我哋話真係有 containment 啊，咁我個問題就係話會唔會咁樣？佢係個哀傷會繼續，或者甚至會擴大，而唔係慢慢縮細咧。呢個第一啦。第二，我覺得係好多時佢要離開個哀傷，更加重要就係話將佢抽離，去一個新嘅環境，認識新嘅朋友，有新嘅興趣，咁佢先至可以慢慢淡忘咗以往嗰樣嘢。咁嗰樣嘢。即係頭先個描述，咁我哋應該係響邊個時間去介入呢類咁嘅幫助咧？啊 ，Patrick 咧，我估你係一個好理性嘅人啊。我哋多講咧，唔係代表佢就越嚟越差嘅。多講咧，其實係將佢一啲好含糊嘅嘢咧，變得即係清晰。佢清晰咧，佢就會有一個條理出嚟咯。咁我哋
人咧左腦右腦啦嚇，咁喺咁大嘅事裏邊咧，一定咧有混雜咗好多嘅感情嘅。咁你俾佢講嘅時候咧，就係慢慢釐清呢啲嘅感情，咁佢個人個理性慢慢翻嚟，然後先決定點去做嚇。咁當然啦，輔導哀傷咧係一個好深嘅課題嚟嘅，唔會一日半日嘅，係要一段長嘅時間嘅。咁唔同嘅階段咧係做唔同嘅嘢。咁而家我哋能夠做咧，只係能夠做一啲 containment 先喺呢段時間。咁社會咧會不斷推出唔同嘅嘢噶啦，即係你話要抽離佢，咁而家佢哋都無家可歸啦，咁全部去晒啲宿舍係咪啊？咁佢哋可以開始到新生活咩？唔可以噶。喺個心理上佢係唔可以嘅，佢永遠都係喺翻佢個屋企嘅。我冇咗個屋企，係咪啊？所以唔係 physical 嘅嘢，你唔係俾到新嘅嘢咧就可以代替舊嘅嘢。雖然佢個舊嗰間屋爛溶溶嚇，舊嗰間屋咧就冇而家住嗰間咁好啊，唔係咁比較嘅。對佢嚟講，嗰個係佢嘅家。家係有另外一個意義喺度嘅，咁所以咧就 replace 唔到嘅，唔能夠代替到嘅。不過咧，暫時佢哋能夠包容到、接受到咁解。咁我哋咧都要即係放鬆啲嘅手去接納住佢先咯。呢個係暫時啦，止住血先。係啊。即係Jackie， 你有問題啊 ？OK， 網上有冇問題啊？兩個，你都有兩個問題。咁首先啦，第一個問題就係話咧，我睇到喺嚟呢度之前咧，睇到一篇報道咧，就話一啲災後嗰啲人咧，咁就出去享樂咁樣啦。咁有啲網上嗰啲人批評佢哋，哇！你哋冇同情心喎，咁樣。咁其實呢段時間應唔應該？即係佢哋應唔應該出去享樂，又或者我哋應唔應該出去即係去做自己中意嘅嘢，而去唔諗起呢件事咧？咁第二個問題就係話咧，我假設啦吓，假設我喺一個輔導裏邊，即係輔導呢班災民嚟講啦，咁樣，咁嗰個卡人咧，佢本身係一個係好囂張啊，或者自大，好自大嘅人嘅。咁但係咧，佢從嗰個輔導個過程嗰度透露俾我聽，就係話咧，我經歷過完呢個火災之後咧，我覺得我自己好渺小啊。咁我應唔應該咧，即係將幫佢轉化呢種咁嘅渺小嘅心靈，而改變佢嗰個本身自大嗰個個性啊，同埋點樣做咧？就呢個問題。我答第一個先啦吓，去玩啊，去做咩係佢嘅選擇，冇得限制㗎。不過當然啦，官員佢哋俾啲人見報啊，話佢哋出咗去食大餐咧就唔得啫，唔係嗰啲啊嘛，佢自己啊嘛，冇錯啦。香港咧就都係好叻賑災嘅。中國咧未有一次喺成都咧嗰次大地震咧咁好多香港人上去幫手啦賑災咁佢發現咧，哇喺成都呢個地方好特別啊！呢頭咧啲屋冧晒咧，嗰頭咧佢自己搵啲嘢咧搭埋咧就喺度打麻雀。咁你話咁你間屋都冧晒喺度打麻雀，咁唔打麻雀可以做咩？係咪啊？咁即係話咧，佢哋心理質素咧係相當唔錯嘅。OK， 嗱咁當然啦，如果佢哋去吸毒，佢哋去嫖賭飲吹咧，呢啲咧就係即係好極端嘅問題咧，好極端嘅做法咧就有商榷。OK， 咁但係咧一般嚟講，如果心理狀態好嘅咧，佢能夠做翻一啲佢唔係淨係喊，佢可以打波，佢可以做其他嘢，係 OK 嘅，絕對合情合理。呢個係佢嘅選擇，因為我哋唔可能咧24小時都仲坐喺度咧繼續喊嘅。佢識得自救咧，咁我哋應該俾個
俾個 like 佢啊，心理質素好。咁甚至咧有啲小朋友咧，佢哋喺哀傷度咧，發覺佢照玩、照笑，係咪？照奀皮。咁你話你真係冇人性啊？你真係冇性啊？咁唔係噶，小朋友就係咁自然噶嘛，係咪啊？冇嘢佢可以做啊，咁佢做翻自己 ，it's okay, perfectly okay，所以呢個唔係我哋去處理嘅一樣嘢第二個咧，佢變咗，咁呢個係佢對人生嘅一個觀念嘅改變。OK 啊，你使咩將佢叫翻轉頭咧？佢以前係點？呢個係佢嘅事啦，係咪啊？而家佢係點樣？你 support 佢啦，幫助佢啦，唔使特別轉化噶，佢自己會轉化。佢已經轉化咗啦，佢而家覺得自己好渺小，咪轉化咗咯，係咪啊？嗰件事係令到佢轉化咗啦，以前佢好囂張，咁你要佢轉化，轉化唔到噶。但係佢經歷一件咁大嘅事，佢自己轉化啦，就係咁啦。網上嘅問題邊兩條啊？係，我睇下可唔可以答到。係黃博士，係首先我想同你講咧，因為黃博士咧好專業嘅講解咧，分享咧係吸引到咧網上90幾將近100個朋友咧聽緊你講嘢喎，除咗現場嘅朋友之外，咁就第一位朋友咧，佢就想請教阿黃博士啊，佢話請問咧解離係一種乜嘢嘅現象咧？係精神問題、情緒問題，視乎心理嘅情況。還有什麼嘅症狀啊？親友可以點樣去幫佢啊？咁樣第二個問題咧，就另一位朋友佢話，我每日咧都去拆成軒嗰度幫手派飯盒噶，不過佢哋都話咧唔想食，冇胃口喎。咁我可以點樣去回應咧？咁樣唔該黃博士。嗱，咁我答第一個問題啊，解離咧係一個專業嘅名詞，不過咧係一個正常嘅現象，係自己保護自己嘅一個現象咁你突然間忘記晒你係邊個，突然間乜都唔知 ，perfectly okay， 係咪啊？因為你喺極度嘅創傷、極度嘅傷心當中啊嘛，有一段時間唔知道，絕對正常啦，係咪啊？因為你嘅心傷到唔可以再傷啦嘛，咁你要保護個心，你個身體自然產生嘅一種狀態，或者你嘅心理嘅狀態。咁但係如果你長期解離咧，咁變咗你就 function 唔到咯。咁呢個就要專業去幫你啦。短期嘅解離遇到大嘅事咧，突然間會啞咗，突然間盲咗，突然間聾咗，呢啲時時都有發生噶。係一個自我保護嘅狀態，我唔叫佢做病，不過咧係一種咁樣嘅狀態，人係好自然會發生嘅，或者失憶，突然之間，因為嗰件事太大啦，咁呢啲係 OK 嘅。咁派飯嗰個啦，其實唔使餐餐都食飯咯，係咪啊？有時唔食下咧都冇所謂，因為佢冇胃口咧，你唔好逼佢食咯。啱唔啱啊？係啊，咁你派個包俾佢咯，係咪？飲下水咯，唔使一定去跟足你哋嘅指引去生活噶。因為我有飯要派俾佢，佢就要食，唔係咁噶。第二個問題，黃博士，仲有一個問題咧，有位朋友就問啦，佢就話如果對方係驅逐佢嘅話咧，咁佢應該點樣去回應咧？咁佢所指嘅佢可能係有機會係講緊係受助者啊。係嗱，受助者咧就佢驅逐你咧，絕對 make sense 啊！佢唔想你嘈住佢，佢想有自己嘅空間啊。所以你唔好即係不停講嘢啦，喺佢身邊。如果你真係要幫佢，靜靜地坐喺佢側邊陪伴佢就夠啦。因為如果你做嘅嘢咧係做到令到佢唔舒服咧，佢真係會趕你走，佢唔會俾面你噶。你明啊？一個人喺極度嘅哀傷、極度嘅創傷底下咧，佢係冇面俾嘅。你係
政府官員又好，咩專業係都好，對佢嚟講唔 make sense 㗎。佢最重要，OK？咁所以我今日同你講，你要搞清楚你係咩身份啊！唔好以為啊，你係去幫佢，咁佢就應該咧當你神仙咁拜，唔得㗎嚇！你要搞清楚啊嚇。咁黃博士，咁仲有一個問題咧，就有位朋友就問啦臨近聖誕咯喎，電視啊、電台啊，應唔應該播放一啲關於聖誕嘅歌或者係活動咧？因為呢啲咧都可以令人開心啲㗎喎，咁樣。嗱，呢個咧真係有人問過我嘅，冇嘢叫做應該。如果你係做得自然咧，嗰件事就咁發生咯，係咪？你夾硬嚟咧就係冇意思嘅，係咪啊？你做嗰啲嘢咧係你不嬲都做開嘅，就唔係你特登咧去做去氹佢開心，因為你氹唔到噶。佢呢個時候佢唔開心，就係唔開心咯。我哋亦都唔使成個社會就晒佢嘅，咁所以就自然啦。有啲人慶祝，有啲人係唔慶祝，係咪？咁甚至咧係冇任何嘢叫應該。我諗係要除咗呢個應該去咯。你如果做得係舒服嘅 comfortable 咧，就做啦。咁因為有人咧就話佢有一個貼文咧想寫上去，究竟應唔應該？咁我就話冇呢個應該咯。你不如話我有少少嘅睇法同大家分享。咁如果覺得係咁做嘅，咁你咪咁做咯。覺得唔係咁做嘅，你咪唔係咁做咯。係咪啊？個個都有自由嘅，就唔需要係咪一刀切咯。咁當然啦，官員就另計。咁另外佢又有一個問題喎，黃博士。仲有。佢就話咧，如果係可以播嘅話咧，咁想請問咧，就播放嘅時間咧，就應該要注意啲乜嘢咧，會好啲咧？咁樣喎。OK，即係如果播放歌曲咧，我諗係播放一啲令到大家都舒服嘅歌咯。係咪啊？唔使特別去引起大家都興奮，咁我諗唔會咁嘈吵嘅歌咯。咁我肯定呢個社會大家都識得係咁做嘅。但係咧，當然有啲人佢選擇高興啲，咁都 OK 噶。佢唔係特登去抵消你哋嗰種嘅情況，或者佢哋唔係去挖苦你。佢哋係做得佢哋自然嘅，咁就 OK 咯。係啊，咁我諗咧時間就差唔多啦，係咪啊？係咪冇啦？咁好多謝黃博士唔使客氣啊。係啊，因為咧除咗現場嘅朋友咧，同埋網上嘅朋友咧，就應該咧都得到好多嘅解答嘅答案啦。咁我順帶咧就同大家講講咧，就係今日出席嘅朋友咧，我哋咧會送一個香囊俾大家噶。咁入邊咧有6種嘅中藥成分咧，係可以驅蚊啦，同埋舒緩情緒噶。咁呢啲香囊咧就係我哋屯門嘅中學生同埋我哋嘅長者義工咧，就一齊做咧，就送俾大家嘅。唔該晒咁多位吓，多謝大家。咁我哋今日活動就結束啫，辛苦晒。要唔要影一張合照？係啦，影張合照啊！合照咁樣。係啊係，嗰邊影過嚟啊，嗰邊影過嚟，呢度攞翻先。係好，咁我哋可以影張大合照啊。咁就線上嘅朋友，我哋今日嘅活動就結束咗噶啦，多謝大家參與。